大家好，我係 Tutor 明嘅啊。咁今日明遊玩咧要講咩咧？咁最近我又入坑玩呢個爆旋陀螺啦。咁而家世代咧，咁就主要大家都知道，每隻陀螺最基本有三樣嘢啦組成啦。第一係佢嗰個上盤啦，跟住嗰個鎖扣啦，中間嗰個鎖扣啦，再跟住加嗰個一個底軸嘅。咁今日要介紹啲乜嘢咧？就介紹一下呢個左龍啦，左龍嘅平民配化啦，係咁條片咧，主要係拍俾一啲啱啱好似我咁樣再入坑玩嘅陀螺嘅朋友嘅。咁除咗隻左龍係比較貴啲可以之外咧，其他呢兩個配件咧都好平民嘅。咁首先呢個講下呢個係咩嚟咧？呢個係560嚟嘅呢一個鎖扣。咁呢個鎖扣咧，你可以買嗰個獅子利爪就可以買落嚟喺 BX 唔記得 BX 幾多。咁佢裏邊咧係有即係呢隻獅子嘅盤嚟嘅鎖盤嚟嘅。咁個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，都係100蚊有找噶啦，100蚊左右啦。咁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就係 B 軸啦。B 軸咧咁其實而家都好容易入手嘅。點解咧？咁呢個軸咧，其實我係買嗰個 Marvel， 佢同 Marvel 嘅聯名嘅陀螺啦。咁聯名陀螺都有幾隻嘅，咁平均都有幾盒都有嘅幾款啦，裏邊都有 B 軸噶啦。咁我可以攞嚟擺落去個左龍嗰度用啦。咁左龍嘅最大嗰個思路咧，就係玩吸收流啦。左龍係專係攞嚟吸收用嘅。咁佢原本嗰個軸咧係 C 軸啦，原本個 C 軸係咁樣嘅，呢個就係佢原本 C 軸嚟嘅。咁佢原本咧佢配嗰個係唔記得好似460嚟嘅，佢嗰個底軸。咁但係我就玩係吸收流啦。咁所以咧嗰個思維咧就係要穩定啦，夠穩啦，所以咧亦都要夠持久啦。所以持久型嘅 B 軸就好啱佢噶啦。咁點解話 B 軸係比較平民啲咧？咁如果你上網睇咧，大部分人推薦左龍嗰個配置咧，係一定係玩 E 軸嘅。E 軸係嗰個但係比較穩啲，但係 E 軸有個問題就係佢嗰個入手情況係太少啦，簡直係太稀有啦。一係你要之前抽唔知邊一 pack 嘅陀螺先至有機會先抽中，所以咧喺咁嘅情況底下，喺E 軸好難入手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就要諗下有咩嘢可以接近做到 E 軸嗰個持久性嗰個效果啦。咁咧我就最尾發現咧，如果因為我之前咧就買咗呢一隻嘅最普通嘅神像啦，最 BX 嘅神像嚟嘅，即係唔係 UX 嗰隻啦。咁佢裏邊咧就係送呢個 B 軸啦，亦都頭先講埋啦。頭先講嘅 Marvel 同佢嗰個聯動啦，特別係例如係Iron Man 呢個，佢都係送 B 軸嘅。咁所以 B 軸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平民啲啦。咁亦都新手亦都可以用得着啦。如果你係玩左龍嘅話，基本上如果左迴轉嘅陀螺咧，左龍或者左勾龍咧係必須要入手其中一隻噶啦。如果我俾個新手建議嘅話，咁所以再翻嚟左龍呢度啦。左龍如果係玩翻嗰個持久性咧，咁 B 軸咧就唔差嘅。
我試過同人哋對戰咧，都有10場裏邊都有六七場都贏到嘅，都可以吸到人哋對方，令到人哋俾我轉停先嘅。咁所以呢個我都會係推介大家使用嘅。咁之後如果你再後期啲，如果你有子彈啊嗰啲嘅話，如果你有入手到嘅子彈咧，我之前試過問街場啲人去借個 H 子彈個 H 軸去使用咧，其實嗰個效果都係比較好啲嘅。但係即係除非你係一開始你新手已經入手晒左龍同埋嗰個子彈啦，你就有嗰個 H 軸啦。如果唔係，即係如果最 common 再普遍嘅，即係好比較平民啲嘅咧，比較容易入手啲咧就係 B 軸。咁呢個係我可以建議大家，如果你玩左龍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咁樣去配搭嘅。好，今條片嚟到呢度先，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